啦啦，等緊你啊！嚟啦！咁快嘅。危險 ，BB， 哎呀，咁樣啊！你哋贏咗啦，咁樣嚇。係啊，我掂唔到我就輸嘅。係啦，係咪啊？未啊！係啦，孭實我個女啊，唔該你啊，孭實我啊，係孭實，係啊，我哋而家咧去呢度邊度嚟㗎？呢度係叫咩地方啊？嚇？馬來西亞。或者咩地方啊？檳檳城。係。我想去嗰度啊！你想去嗰度做乜嘢？我喺嗰度玩啊你想去嗰度玩！Kids 區。 ？Kids 區，我同你去一個影相嘅地方先，好冇呢？我唔想，我想去嗰度。你孭實我最得嘅喎 ，BB 啊！喂，喂，呢度唔得掂地嘅噃。我深。係呢度深啲，係呢度啱啦。OK，Go。係 very good，very good。係好撐啦，係。我個頂帽。試下，係。係好好，係好好，係向前啦，向前啦，向前啦，係。哇，係咪啊？Hillary， 哇 ，Angela 得啦，係。開始。哎呀，究竟係中鴨、小鴨定係大鴨贏呢？啊！
Oh, baby. Oh, oh, oh. Oh, oh. Oh, Fiorito. Wait. Đây là係咪行到？一直靠直
隻咯，其他其他。點解你一隻海馬咁嘅？騎一隻海馬。潮藝館呢個名幾好。你中意都冇所謂㗎。哎呀，有個風扇喺後邊嘅喎，係咪啊？載住呢一架，我哋而家喺邊度？你知唔知啊？呢個叫咩地方啊？馬來西亞。嘅邊度啊？檳城。係檳城係。綠野景緻雅，椰樹映襯住那海角如畫，花璀璨分送葉聲正有斜掛，你看那艷女雙手化任下，馬來亞秦色綠野景緻雅。第那綠柳花裏斷掛，芬芳吐花與樹香美豔如畫，我最愛那春日裏鮮花還化，情侶們互訴情話於椰樹下，若兩情深深相印，到春光心中更愛他。馬來亞秦色綠野景緻雅，映襯住那海角如畫，春風送一片綠香野外淋掛，春風鮮花。心裏覺舒暢樂也。馬來亞秦色綠野景緻雅。柳花裏斷掛，芬芳吐花與樹香美豔如畫，我最愛那春日裏鮮花還化，若午夜互訴情話於椰樹下，情侶在芭蕉曲徑，一生相想會怕看他。馬來亞秦色綠野景緻雅，椰樹映襯住那海角如畫，心輕快只見艷花萬木重掛，春風吹花，心裏覺舒暢樂也。影咗啦。頭先問你啊嘛。係。有幾大啫？啊，以後住啲酒店。
有冇睇過衣櫃啊？他兩隻手幾大？嗯，哎，你真係。反正还有我最近有点感冒的就大家当然是谁更好的可以看见谢谢大家。你看这个手就牙签啊，还是。條聲呢個樣下，傾下講成口狂啊！然後鋪紅字，細死你啊！係佢係咩？即係我話嚇，我話落來啲咩戰氣舒服啊！It's the same use of colours. Yeah. 睇住啊！睇住啊！夾啊！抱住我，拉一下。喂，小心啊！嗰隻咩小仔？有幾條樹啊？阿妹唔好過去啦！你冇着，你冇帶嗰個。過嚟呢度啦 ，Angela。呢度太淺水啊，你唔使啊。我嚟啦，爸爸嚟。等我姐姐做完先。1、2、3。1、2、3，Go！ 1、2、3，換氣。繼續。 6、7。OK，very good。嚟啦。唞氣。
去先，好炒啦！Angela 換佢口罩啦。你睇咁靚，呢度你又唔影啊？睇下 Angela 有冇影啊？呢 Nani 咧，呢度撩牙。我應該俾個喂，牙籤你好冇？而家你做唔到呢件事㗎，爸爸。哇！係咪幾犀利啊？呢真係冇嘢，冇一個機場度。佢將個商場搬咗嚟。巴閉呢樣嘢，巴閉嘅。愛上了看見你如何不懂謙卑，去講心中理想，不會俗氣，猶如看得見晨曦，才能歡天喜地抱着你。我每次回來多少驚喜，也許一生太短，陪着你，情感有若行李，仍然沉重待我整理。天氣不似預期，但要走總要飛，告別不可再等你，不管有沒有機，給我體貼入微，但你手如明日便要遠離，願你可以留下共我曾愉快的憶記。當世事再沒完美，可願在歲月如歌中找你。再見了，背向你，眉頭多少傷悲，也許不必再講所有道理。何時放鬆我自己，才能花天酒地抱着你？我說過如何一起高飛，這天只想帶走還是你，如重溫往日遊記，但會否疲倦了嬉戲？走總要飛，道別不可再等你，不管有沒有機，給我體貼入微，但你手如明日便要遠離，
在